咁啊第10條啦，咁啊非常之簡單係咪？因為 shares 同 bonds 比較，但係其實佢實際上可以考得難，但係佢又偏偏放水出啲好簡單嘅 option 啦嚇。咁就話佢想買 bonds 就唔要 shares。OK， 咁啊究竟最不可能 ，OK，least likely reason 啊嚇。咁但係你有背書咧，你發現 boy cat dog 都一定你背過啦。OK，stable return 係 bonds 嘅好處啦，咁所以你咪買 bonds 咯。咁叫 low risk of suffering from your loss， 咁咪即係 exactly 等於 stable return 咯，係咪兩個意思一模一樣咁啊？直接攬炒拜拜。dog 啦，亦都應該要有背過啦嚇。如果間公司要清盤，即係準備執笠啦，要清盤要變賣公司嘅資產嘅話，邊個可以攞錢先？係 bondholder 攞錢，跟住先到 shareholder。咁所以對於 bondholder 嚟講，呢個都係一個好處嚟嘅。咁所以都唔係答案。咁咪得翻 A 咯。喂 ，A 我冇見過呢樣嘢喎，冇背過呢樣嘢喎，唔緊要，你已經揀到答案。咁但係實際上點解咧？佢話即係 Mr. Wong 係樂觀嘅，喂，對於個公司嘅前景樂觀。對於公司前景樂觀，即係 expect 佢 profit 會高咧。expect profit 高嘅話，應該 expect 會有多啲股息嘅 dividend 會高嘅。咁你揀 shares 定 bonds，梗係揀 shares 啦，因為個 returns 有機會係即係高啲啊嘛，係咪？咁你點會係為咗即係low risk from a loss 啊，想 stable 啲而揀 bonds 咧？你對公司前景樂觀，咪即係唔驚佢蝕錢咯？唔驚蝕錢，你應該買 shares 先啱嘅。OK，咁所以呢個放水放到黐線呢個。